Hello， 大家好。咁今日就同大家整鬼口水啦。咁首先就要準備一個兜啦，跟住就要準備顏料嘅，咁跟住整藍色啦，仲有膠水啦。咁呢隻膠水就新買嘅，咁呢未用過啦，就想試下。仲有攪攪棒啦，一個攪攪棒。仲有硼砂水啦，今次仍然都係用硼砂嚟整啦。仲有熟水嘅，咁都唔 show 出嚟啦。咁咧，你仲可以準備啲啪啪袋啦。你可以準備啲啪啪袋嚟裝住你舊鬼口水啦。咁係啦，首先咧，我哋咧就要倒啲膠水落去啦。咁咧呢隻膠水我就未試過，咁就唔知得唔得啦。咁得唔得，我應該都會擺上去 YouTube 噶啦。就咁啦，加咗啲啲啦，都係咁啲啲嘅啫，就加多啲啲啦，算啦，都係加多啲啲。係啊，加咗好多，唔係啲啲，係好多。咁跟住咧就攪啦，跟住咧就可以加水啦。咁你可以倒啦，咁視乎你想加幾多啦。咁咧我已經加咗水噶啦。咁咧水嘅份量咧就可以多過膠水嘅，其實可以多過膠水嘅，不過就唔好多到，即係就唔好多太多咯。即係唔好啲水嘅份量就最好唔好多過啲膠水好多咯。嗱，咁樣依家有條絲啦，不過咧依家就冇咗啦。咁我只係加咗啲膠水嘅1/2啦，即係一半，其實都得噶啦。跟住就就可以加啲顏料啦，顏料啦，就點少少嘅啫。其實都係啲啲啦，不過就唔止一點啦已經。咁你慢慢搞啦，咁你就慢慢搞啦。跟住咧就覺得呢一個色就唔係好夠嘅，因為都係得啲啲啦，咁就再加多啲，就好多噶啦。就最好唔好搞到佢有實色咯，實色嘅情況，因為就冇咁靚噶啦。如果實色咗，就冇咁靚咯。有啲人可能中意實色啲咁，有啲人可能中意實色啲啦，咁佢就加多啲顏料落去咯。其實都冇乜所謂啦。只不過係冇咁靚咁解啦。好啦 ，OK 啦，依家跟住咧就可以噴啲硼砂水啦，建議用噴嘅。我噴咗3下至4下啦。咁咧我一噴咁我未搞嘅，咁我拎起佢，佢係咁樣嘅。係啦，咁都 OK 嘅啦，已經。咁噴咧就冇咁麻煩嘅啫，其實就唔使話咩個份量嘅。噴嘅話就噴到即係就加啲硼砂水啦，咁你就睇下你滿唔滿意咯個份量，即係整到嚿鬼口水滿唔滿意嘅啫，咁樣啦。咁我就唔會
你都見我唔會一次過加好多嘅，咁我都係噴少少咁嘅啫，咁樣咯，其實都 OK 嘅，用呢隻膠水。咁你可以加多啲水，佢就會水啲啦，係啦，咁佢就會水啲噶啦。咁如果大家唔知個份量，真係唔知明確嘅份量嘅，咁都可以喺下邊留言啦。咁我就會講翻俾你聽噶啦，即係嗰個份量，我就會講翻俾你聽啦。因為自己都整過嘅，係啊，咁咧就未得咯，不過。好啦，依家咧係好黐嘅，OK 啦，依家已經唔黐手噶啦，我一撳落去，佢係唔黐手嘅，可以拎出嚟試下，咁樣咯，係好好玩嘅。係幾好玩咯！咁咧，其實點解硼砂同快記洗液整嘅方法係一樣啦，但係點解佢哋整出嚟嘅效果唔同咧？咁硼砂整啦，你都可以拉，即係可以咁樣啦，都拉到嘅，即係咁樣拉啦，佢就唔會好長。咁你要加生粉咯。咁咧，如果你係用快記洗液咧，咁佢就會拉到好長嘅。如果你用快記洗液，咁就係佢哋嘅分別咯呢度。同埋，如果用硼砂整就可以整到好水都得嘅，係。咁快記洗液就唔得啦。咁係啦，就到呢度啦。今日嘅教學咁，希望大家會鍾意啦。拜拜。